係 OK，繼續講埋少少啦。從易經看時事啊，睇下香港發展北部都會區啊，有咩嘢要值得我哋注意下，睇下有乜嘢啟示啊。咁講完乾坤兩卦啊，跟住繼續落去啦啊，下一點。就係咧，即係進入津卦，其實係呢一度咧，佢係提我哋咧嗱，注意啊，唔好引起對方嘅誤會啊，係合作而唔係一個搶奪啊。嗱，乜嘢意思咧？嗰個津卦啊，有啲人讀屯卦啦嚇，其實冇所謂嘅嚇，因為佢真係又有囤積嘅意思，亦都有進前進啊嘛，即係同進係有關。咁佢故事講到咧，周文王啊，其實佢帶住佢嗰啲族人，就一路即係兜兜轉轉咁樣前進啊，即係好似種子破土而出啊，唔係一條直線嘅，唔係容易嘅，好艱難嘅，即係條路唔係一條大平路俾你直行噶嘛嚇，即係你要兜兜轉轉。好啦，終於咧就遇到另一個部族啊。咁但係喺另一個部族嘅眼中咧，你呢班人咧嗱，佢講乜嘢啊？我哋睇下佢六二爻，佢話津魚、戰魚、乘馬、班魚。嗱，好押韻嘅，即係其實佢係受《詩經》嘅影響啊。津魚、戰魚點解啊？即係呢一班人啊，望落啊個魚字就即係望落，好似啊呢班人成班人兜兜轉轉喎，左騰右騰喎，望嚟望去喎啊！嗰個煎魚，煎係點解咧？煎係即係孭住個好大嘅袋嚇，即係要嚟裝嗰啲穀物嘅，即係個個都孭住個大袋嚇，好似要行好遠咁樣樣，然後騰嚟騰去嚇。咁做乜咧？呢班人啊，佢話乘馬班魚，個個咧都騎住隻馬噶噃啊，然後成班人喎，嗰個班字就係咁解啊。我哋話啊，成班人咁樣，即係來自易經啊。即係話呢班即係都唔係好人嚟㗎啦嚇，即係可能係賊啊嚇。嗱，點解會咁講？因為呢個部族咧，其實佢咧係不嬲都係受嗰啲賊寇嘅威脅嘅啊。因為我哋睇到後面就知啊嘛，所以佢哋咧見到陌生人咧就覺得呢班仲唔係賊啊。咁其實就唔係啦嚇，周文王帶住佢嗰啲族人啱啱嚟到呢個部族，其實佢哋想做乜咧？佢話咧，匪寇分溝啊！嗱，呢句係最重要。其實我哋唔係賊寇啊，匪寇啊，個匪即係飛啦。我哋唔係賊寇啊，我哋過嚟係分溝嘅嚇。分溝意思即係我哋想提親啊，其實過嚟提親啊。因為周文王咧想透過通婚咧兩個部族，咁然後就融合一齊啊嘛，即係壯大自己個部族啊。咁但係人哋唔信你啊嘛，問題係嚇你成班網絡賊咁樣樣。咁佢話咧，女子精不自啊嚇，10年乃自。嗰個自字係點解啊？唔係我哋今天話寫字嗰個字啊嚇，文字嗰個字唔係咁意思。其實你睇真啲咧，佢即係喺間屋入面有個子字啊，即係嗰啲女子咧，其實即係唔肯出嫁嚇，然後生仔，即係咁解啊。對方部族嘅女子因為唔信你咧，咁啊掛住偵即係偵查啦。我哋話即係喺度諗啦啊，觀察啦，即係偵係包括呢啲。好耐都唔肯應承啊，通婚啊，10年乃自啊。所謂10年就唔係真係10年，即係佢個意思即係話好耐啊，最後先至信任你嚇。
頭10年都唔信任你，即係咁解。咁所以咧呢一點咧，如果我哋套落香港咧，意思即係話香港今天我哋北部都會區咧向北發展啦向住深圳方向發展。咁深圳嗰方面，人哋對方會唔會誤會我哋香港係過嚟爭飯食係咪威脅深圳即係唔好令深圳誤會唔係過嚟爭飯食係過嚟合作我哋因為如果對方誤會咧，咁梗係處處都即係唔配合咁樣，咁你咪更難啦，係嘛？即係更難發展啦。我意思係所以津卦6二就係提醒我哋注意點解係提醒我哋注意因為係陰爻嘛六就係陰爻被動注意注意乜嘢咧？注意我哋最應該要擔心嘅係乜嘢因為水雷津咧，我哋知道呢一 part 即係頭3條爻係雷咧，其實佢意思即係擔憂，即係擔心。你最應該恰當要擔心嘅嘢咧，就係被人誤會咁嗱，呢一點即係香港要注意OK， 下一點。萬一對方又真係唔信任，咁點搞咧？咁津卦嘅上卦即係4、5、6爻咁佢就講啦水雷津啊嘛，水咧就係聚即係點樣團聚團結我哋睇咗9、5先啦上面嗰個先啦最恰當嘅做法，我哋唔好睇4住最恰當嘅做法9、5咁佢話團其高其實仲有幾句嗰啲唔重要，我唔寫喺呢度我讀個團字啦因為佢係團積咁樣嘅意思團其高團積嗰啲高咁高又係咩嚟嘅咧？我哋睇翻甲骨文咧，其實嗰個高字咧就真係高低嗰個高然後下面嗰個月字咧，其實係肉嚟噶嘛，即係話囤積一啲肉即係對方唔信任，即係唔信你咁你應該點做咧？咁不如睇埋啦，唔爭在啦對方唔信任6、4係不及嘅，即係咁樣做係唔夠嘅。咁佢話乜嘢咧？佢話乘馬班魚求分溝，往吉就無不利。佢個意思係咧，即係話其實我自己知道我做乜噶嘛，我哋過嚟係諗住提親啫嘛，我哋唔係賊你誤會係你嘅事啫嘛我唔係就得啦所以我咩都唔使做我光明正大對得住自己往吉無不利，即係咩都唔做，簡單講就係繼續去。咁呢個當然係不及啦，呢個做法因為對方對你誤會就係誤會噶啦雖然你係清白嘅，咁但係仍然對方係唔信你啊嘛。而家問題係信任嘅問題咁套落香港嗰度，咁就大家明啦，我唔使解釋啦即係如果對方係唔信你嘅，深圳唔信你嘅，你可唔可以話我知自己唔係就得啦？咁樣即係咁係不及睇埋過分啦，唔爭在上6就係一個過分嘅做法。佢話乘馬班魚泣血連魚乘馬班魚，即係話既然你都誤會我係一大班人馬過嚟好似搶你咁威脅你咁我就索性就威脅你啦，即係呢啲即係發晦氣我哋意思係，既然你都誤會我啦，咁我就即管就威脅你啦。當然係過分啦咁又或者佢話泣血連魚，咩叫泣血連魚即係話
喊喺度喊苦喊忽啊，其實真係苦苦哀求咁嘅意思嘅，即係望落去個樣咧，哇！好似喊到即係血都流埋出嚟。即係喺易經故事入面咧，即係話人哋對方唔肯同你通婚，咁你點啊？一係就去威逼佢一定要結，一係咧就哀求佢喺人哋嘅門口嗰度，即係喊出嚟咁樣。咁即係呢個當然係過分嘅做法啦，即係都唔啱，都唔啱。最啱係點啊？咁頭先就係講咗啦，95就係最啱，團期高。即係既然人哋呢一刻唔信你，唔緊要，你唔好勉強啊。首先咧，你就囤積一啲肉，將佢堆起先即係儲埋先咁其實喺易經入面就即係可能做聘禮啦因為喺嗰陣時嚟講啊，即係肉就係即係好珍貴噶嘛，其實咁你比如香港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最重要咧就係萬一如果深圳真係唔係好信任你香港，覺得你係威脅佢嘅，咁你香港咧就唔需要即係喺度解釋喺度即係唔使勉強。咁而最重要咧係你要囤積你嘅實力，而呢啲所謂實力咧係深圳需要嘅你唔好囤積埋一啲人哋根本都唔需要嘅嘢喎咁所以你首先其實都係要知道對方深圳最缺嘅係乜嘢，而你香港係有嘅嘢，咁你就要囤積呢個咁樣嘅實力到適當嘅時候咧就用得着即係咁解明㗎啦。我相信呢一點我哋再落啦，因為我想快啲好啦嗱，咁其實我哋講完嗰個津卦㗎啦，已經好啦，下一個所謂啟示係咩咧？咁好啦，真係兩個部族要融合啦，而家直情係融合埋一齊。點樣融合咧？即係用乜嘢方式咧？咁呢度咧就係提我哋咧嗰個引導嗰個融合方式，即係唔好由得佢順其自然啦咁樣。我睇下我有冇講到先嗱，呢個淨係講咗恰當即係蒙卦，其實蒙咧就係隔膜即係蒙蔽啊嘛。我哋睇佢甲骨文嗰個齒字即係嗰隻豬就係俾啲嘢蒙蔽住佢，俾嗰啲咁嘅可能樹葉樹枝咁樣，其實係隔膜亦都係容蒙亦都係容。喺故事入面講緊乜嘢咧？即係話周文王帶住佢嘅族人想同另一個部族通婚，咁但係咧始終兩個部族咧可能有文化差異啦，咁唔係咁容易融合到嘅咁如果係融合，又點融合咧？咁佢92就話最恰當嘅做法咧，就係包蒙，用一種叫做包蒙嘅方法就吉啦嗱，呢個好重要呢一點我自己認為好重要。首先個包字點解？包字就人人都明啦，係咪？但係如果我哋睇翻甲骨文，佢個包字係真係包圍咁樣嘅意思，即係你喺外邊包住入面，即係大包細咁咪叫包所以佢包蒙嘅意思咧係包容咁解，其實係唔係我哋今天講嗰個，即係例如話對方可能得罪咗你，咁你就原諒佢啦，即係包容下啦，即係唔係呢個意思。意思係包住嚟容咁解嗱，我而家畫面寫嗰個容字，其實亦都可以寫融合嗰個容啦，即係包住嚟容。乜嘢叫做包住嚟容咧？其實直接啲講咧，就係即係邊個做大，邊個做細咁解所謂融合，即係 A 同 B 融合，咁你融合完之後，咁係叫做 A
A2定係 B2啊？即係你 A1 同 B1 融合，咁你最後係成為咗 A 啊，定係成為咗 B 咧？定係成為咗 AB 咧？佢呢度嘅意思咧係話你要做大嗰個啊，因為你諗翻周文王佢最初嘅目的，其實佢又遷徙又成，你目的就係要壯大自己州族啊嘛，你唔係去壯大對方個部族，你係壯大自己個部族啊嘛，咁所以咧佢呢度提出咗一樣嘢好重要咧，就係你要做大嗰個。點做啊？講就易咁佢即係呢度咧好有智慧啊！即係我認為喺古時候你要諗翻係3000年前，佢話咧立虎吉就子克家，即係咩意思啊？立虎就吉，即係話兩個部族通婚。咁如果我淨係即係我自己部族嘅男子去娶對方嘅女子過嚟，咁就吉啦。點解啊？因為對方嗰個女子佢下面講咗啦，子克家啊嘛，最後就會生仔啦生仔。咁呢個仔我要問係姓乜嘢㗎？即係佢係邊個族嘅？佢就會歸咗去周族嗰邊。佢就會歸咗去周族嗰邊。咁你周族咪越嚟越多人咯。越嚟越多人意思即係越嚟越壯大啦。即係咁嘅意思。即係話盡量咧，我哋自己族嗰啲人咧就去娶對方嘅女子，但係我哋嘅女子咧，咁咧就唔好嫁過去對方。即係呢啲我加咗少少自己嘅想法落去啊。我哋盡量娶對方嘅女仔，但係我哋自己嗰啲女子就唔好嫁過去。咁你個族咪越嚟越大咯。即係個智慧其實就喺呢度。呢個係最恰當，係比較自然嘅做法，就唔係去打打殺殺啊，又吞併啊，即係唔係咁。因為呢度我冇show 出嚟啊，因為呢個係第二爻啫嘛，係最恰當嘅做法。如果你睇翻初爻同埋三爻咧，你就知道咩叫做唔恰當啦嚇。OK 嗱，咁你套落香港嗰度，咁好簡單。我之前提過我比較咧認為重要嘅咧係兩地企業之間嘅融合，即係公司同公司嘅融合，就唔係講緊個人層面啊、家庭層面啊，即係咁樣，或者政治層面啊、政府嘅層面。我認為唔係講緊嗰啲，最重要係公司同公司嘅融合，即係企業之間嘅融合。咁你起得一個咁樣嘅北部都會區咁你深圳嘅公司就會去嗰度，香港公司又會去嗰度，可能然後有啲收購合併嘅出現咁邊個收購邊個咧？邊個合併落另一個地方咧？另一間公司咧？如果我哋香港嘅企業係能夠做大嗰個，咁就好啦。咁你香港嘅實力就變大啦。相反，如果你香港係處處被動，香港嘅公司去得嗰個北都嗰度嘅咧，原來就係俾人哋收購、俾人哋控制咧。咁你整體嚟講，香港嗰個實力咧，其實就會越嚟越縮啊。其實係嗱，我呢番説話咧，我係從我自己個人，我作為一個香港仔即係香港人嘅角度出發，即係呢個冇話咩惡意嗰啲咁嘅嘢㗎，冇㗎，即係好現實係咪？即係親疏係有別㗎嘛。我係一個香港人，我梗係想香港好啦咁呢個係一個良性嘅競爭，良性嘅策略就唔係話即係出咩奸計啊嗰啲OK 嗱，再講埋最後少少啦咁頭先話嗰個係融合嘅方式，咁但係始終有隔膜啊，
始終有隔膜喺兩地之間嚇。咁點樣打破嗰個隔膜咧？蒙卦其實就係講打破嗰個膜啊嘛，中間嗰個隔膜。六五爻最恰當噶啦嗰個做法，即係相比起四爻同埋六爻係最恰當。咁佢就3隻字嘅啫同蒙就吉啦。嗱呢一點咧，我認為係非常重要啦。同樣係，但係呢個同蒙咧要解釋得好清楚先得。咩叫做同蒙？童就孩童咁嘅意思啊，真係。咁佢個意思咧話注意啊，因為六爻啊嘛陰爻，注意提醒我哋咧要好似大人照顧孩童一樣咁嘅方式去打破嗰個隔膜如果咁樣做咧就可行啦即係行得通啦，有希望啦吉就係咁解要好似大人照顧孩童、照顧小童咁嘅方式。乜嘢意思咧？我哋睇呢個值得睇下有冇咧冇寫出嚟添嗰個四爻同埋六爻即係冇寫出嚟。即係簡單講就係乜嘢咧？我哋睇埋呢個卦辭咧，卦辭因為係總結啊嘛，同埋係有關係嘅，即係容易明啲蒙卦嘅卦辭佢話：非我求同蒙，而係同蒙求我呢一句咧就解釋緊上面同蒙嗰兩隻字嘅，其實係意思即係乜嘢咧？即係話唔係我去求嗰個孩童嚟打破嗰個隔膜，而係嗰個孩童嚟求我咁樣嘅情況下嚟打破隔膜。首先我就要強調嗰個求字，嗰個求字咧，其實咧就唔係我哋今天嘅咁簡單，即係哀求請求即係唔係咁樣嘅意思其實所謂嗰個求字咧，係邊個作出主動咁解？咁佢嘅意思即係話唔係由我去做主動去即係去 approach 嗰個孩童，而係應該係由等嗰個孩童咧，佢自己走過嚟我度，即係咁樣嘅意思咁點樣先做得到點樣先做得到即係呢度講多句意思即係咩咧？好簡單，我哋見有時好多家長咧，即係個小朋友掛住玩唔食飯，咁點咧？咁個家長就去追住個細路嚟餵佢食飯，個細路就即係掛住玩周圍走走嚟走去咁然後咧個阿媽咧就跟住後面一路跟住佢追住佢嚟食飯啦，餵佢食飯咁個細路都係咁即係我自己都係咁啦回憶翻即係其實咁樣咧，呢啲咪就係叫做我求同蒙咯就算唔好話食飯啦，就算你係買咗雪糕照計個細路應該鍾意食係咪買咗雪糕買咗汽水，嗰個大人去嗌個細路食快啲食啦，雪糕好味咁樣追住佢嚟食，咁個細路就唔食㗎喎調翻轉佢教啦點樣做咧？佢話初世告再三讀或者續啦再三讀則不告。咩意思咧？即係話咩叫誓嗰個誓字咧，即係好似即係誓願咁咧。其實佢個意思咧係即係好似類似自言自語咁解最初咧就自言自語咁樣嘅方式去告訴對方你買咗雪糕。即係唔係直接同對方講，而係你自言自語講，即係目的係間接咧，等對方知道你原來有雪糕食喎
咁佢話咧再三就讀啊，你講一次對方冇反應聽唔到，可能講多次啊，你講3次對方都冇反應咧，咁你就讀啦即係俗啦，簡單講啊俗即係再俗語啲咧，咁就 cheap 噶啦即係你講一次人哋唔睬你，2次唔睬你，3次唔睬你，你再講落去咧就 cheap 噶啦，你搞 cheap 自己啊，變咗就咁。佢話咧讀則不告既然係咁咧，我就唔再講啦即係話呢樣嘢咧，其實對方真係唔中意嘅，冇興趣嘅，唔需要嘅，因為即係原來你係搞錯咗，你以為佢中意食雪糕，原來佢真係唔中意食嘅，咁你點嗌都冇用啦咁你就靠精啦所以第3點嗰度佢話利精，你適宜去多觀察多做 research， 多啲思考，其實到底佢最中意係乜嘢咧？原來唔中意食雪糕，原來係中意食布甸咁啦假設我原來中意食布甸，咁你下次你咪買布甸咯，然後初誓告咯，喺度自言自語買咗布甸等我自己食先，咁樣喺個細路側邊講佢聽到嘅話咧，佢自己就會撲埋嚟，我又食咁你隔膜咪打破咯即係咁樣嘅意思。其實係即係如果你稱呢個係智慧咁呢個就係智慧咁你套落香港嗰度咁就明啦。其實即係唔使我多解釋嘅即係話盡量唔係話我哋去求深圳，而係深圳求我哋。所謂求再講一次即係因為好容易令人誤會唔係請求、哀求、跪求，即係唔係咁嘅意思，係邊方面做主動咁解嘅啫。其實係最好嘅情況就係咧，深圳咧佢主動揾我哋香港尋求一啲合作咁就最好啦。即係如果可以做得到咁就最好啦。咁你要做得到咁，你好自然你就要諗啦咁到底有啲咩嘢係深圳啲公司冇嘅、缺嘅，而佢哋想要嘅，然後香港嘅公司係能夠提供到呢啲嘢嘅，咁人哋咪主動嚟揾你咯。其實就係咁樣係啦。咁應該都明白㗎啦。呢個就係一個所謂打破隔膜方式嘅一啲啟示啦嗱，呢啲講晒㗎啦，其實係OK 嗱，講埋最後一點原來我呢度有寫埋個上九出嚟喎即係六爻第六爻因為上九我哋知道係過分啊嘛。嗱，呢度寫錯咗sorry，畫面上咧嗰度寫住恰當，其實係過分先啱啊，因為佢係六爻嚟啊嘛。呢個過分，即係其實理論上係唔應該咁做㗎，理論上。但係事實上周文王係做咗㗎，所以我就係話周文王都唔係經常可以保持恰當㗎。其實佢自己都唔係嘅。我哋睇翻呢一點係想講乜先？呢一點咧就係話頭先講，如果對方唔信任你又唔係即時接受你，咁你就唯有唔好苦苦哀求，唔好即係硬嚟啦。簡單講就係咁，你要自己累積實力然後等對方嚟揾你簡單講就係咁啦好啦，但係如果你唔知咩原因，你趕時間，你好急住要打破嗰個隔膜不惜要付出更多其實不惜付出更多咧，呢個就係嗰個交換條件啦。你想快啲打破隔膜，你就要付出更多，即係調翻轉講就係咁。喺易經故事入面咧，周文王佢就話擊蒙擊就係攻擊嗰個擊佢話不利為寇利御寇其實係咩意思咧？就係佢知道對方嗰個部族咧
其實經常咧就係受到嗰啲賊寇嘅威脅，即係另外有一班賊成日去久唔久就去襲擊佢哋嗰條村可能搶嘢啊、殺人放火啊咁樣。呢個就係佢哋最大嘅威脅。咁周文王喺《易經》嗰度就話啦其實我哋都可以搶埋一份嘅喎即係我如果想目的係要壯大自己的話，佢嘅前提係想壯大周族自己嘅部族啊嘛。我都變埋好似賊咁樣去搶佢哋啲嘢，咁我咪壯大咯。但係佢話唔啱啊，不利為寇啊，即係我哋唔係做賊不利為寇，利禦寇係相反調翻轉，我哋幫佢去抵禦嗰啲另外嘅賊寇。咁樣先反而係一個正當嘅融合方法。咁但係我就要問啦，你去幫人哋打仗簡單講就係即係人哋受威脅，你就去幫手解決對方嘅威脅，咁你都要付出嘅喎，其實係你都有死傷嘅喎。咁所以點解呢個咧係過分嘅諗法嚟嘅？其實即係免得過就唔應該用呢一著嘅。其實你如果係大把時間嘅，你咪等下咯即係自己儲下肉先咯，然後等對方就主動揾你幫手咯，即係咁樣咁所以講到嚟呢度就明㗎啦如果香港，我認為嗰個所謂賊寇要比喻嘅話，要類比嘅話，我哋將佢睇成係海外啦，不如即係深圳嘅企業，其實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啦即係咪向國內發展呢？你向國內發展，內地當然好大個市場啦，但係你咪會內卷咯，即係咁樣咪內卷。咁所以其實國家我相信嗰個大方向都係其實就唔係向國內嗰邊發展，係要向海外發展即係所謂出海其實就係嗰啲企業出海，即係點樣將嗰啲產品服務賣去全世界同埋就係抵禦海外嘅競爭走入嚟你點樣去香港即係點樣可以幫到深圳呢啲企業去做呢樣嘢呢？咁你香港其實個價值係乜嘢呢？我即係呢一點我成日都諗嘅，即係香港其實個核心價值，你同內地比，其實係乜嘢呢？你有咩咁特別嘅地方呢？即係有乜嘢係人哋係取代唔到你嘅？如果取代得到嗰個就唔係核心價值嚟嘅喎。即係例如你話旅遊咁樣，咁你香港就算你係冇錯有啲好靚嘅地方，咁大陸冇咩？大陸更多啦。你話購物天堂以往咁有啲嘢香港先買到，咁今天仲係咩？即係唔係啦，係咪？科技曾幾何時香港嘅科技梗係即係先進過內地啦，講緊即係幾廿年前啦。今天就當然就完全就唔係啦。咁你香港仲有咩價值？我就要問。其實呢一點係非常重要咯。除咗話香港政府，我認為香港政府當然必須係一定要揾出嚟。其實我認為今天到今天為止，好似仲係冇乜人可以好準確講得到香港嗰個核心價值係乜嘢。但係我哋一定要揾到咯，揾唔到咁你點囤積呢嚿肉啫？係咪？差得太遠啦講返嚟《易經》呢度先頭先講到話點樣幫深圳嘅企業即係出海咁樣咁你香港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咁多年嚟你都係同
國際接軌噶嘛嚇。理論上你香港人嘅英文係咪應該好過國內啊？咁你如果要同外國嗰個公司去打交道溝通，咁你香港原本就係應該係扮演呢個角色咯嚇。即係唔單止係語言嘅，咁你仲有文化大家做嘢嗰種方式啊，即係好多嘢香港係最適合做呢個角色㗎啦。其實就咁，你香港可唔可以好似乾卦所講，你把握得到呢？你把握得到呢個時機，你咪繼續做呢個位咯。把握唔到，咁人哋就自己嚟㗎啦。到人哋搞掂嘅時候，咁你香港咪冇價值咯。就係咁嘅啫嘛。其實OK 嗱，我唔講太多嗰啲啦。其實我睇下仲有未講先嗱，冇啦。呢個系列其實都係突然之間，因為見到咦政府好似想把握時機有作為咯，即係見龍在田咯，似乎咁搞個5年計劃喎，咁我認為係非常好嘅開始咁即管我就講少少自己分享下嗰個諗法咁解嘅啫。即係如果易經幫到手就最好啦。咁更重要嘅其實就係我係想即係做一啲示範其實易經有乜用嘅咧？嗱，我哋翻返去最頂先啦。易經咧，即係同術數嗰啲係冇關係嘅。我最想咧就係用一啲例子去話俾大家聽，即係唔好再扭曲易經，即係成日都占卜算命睇風水啦，真係。咁易經呢本書啊，即係如果唔係占卜書 OK， 我當唔係啦。咁唔係咁都唔代表我要睇佢㗎，係咪？我亦都其實做咩事要搞個頻道去講易經呢？因為我覺得易經呢，佢唔係占卜書啊，但係其實佢入面講嗰啲思想啊，嗰啲所謂道理呢，其實就好有啟發性佢能夠成為四書五經之首呢，係有原因嘅。不過今天嘅人就唔理解咁解啫。咁如果我哋唔睇佢，咁係咪好可惜啊？即係好可惜咁解，所以咧我就想睇下有冇辦法即係扭轉啦即係唔好俾人當係一本算命書咁啦OK，講多一句就係嗱，我其實做咗少少修正咧，就係今次呢個 topic 咧，其實我牽涉咧就乾坤津蒙4個卦其實最初咧我係6個卦嘅，即係乾坤津蒙須訟仲有須卦訟卦。咁但係咧我覺得越差越遠啦因為如果要繼續講落去咧，當然可以一路講落去啦即係你攞香港嚟類比落周文王道咁解啫嘛。但係嗰個就脫離咗北部都會區。嗰個有少少變咗係中港融合即係個題目變成係中港融合其實係從中有好多啟示嘅不過今日唔喺呢個 topic 講啦唔侵氣啦。咁講到嚟呢度先啦OK，thank you。